大家好，今日想同大家講下咧，初學嘅朋友點樣自己一個人練波。通常初學朋友咧未必咁容易咧揾到朋友一齊打嘅，因為咧開頭咧未有咁多波有住啦。但係咧仍然有辦法嘅。一般我哋咧有兩個方法啦。第一個咧就係 book 個練習場對打啦。另一個方法咧就係 book 個正規場，自己 fit 波俾自己練習。兩者嘅效果有咩分別呢？對場對打嘅好處呢，就可以咧練習到個連續性嘅 volley 同埋個反應啊。因為個波去到個球網嘅位置呢，就會反彈返嚟，咁比正常嚟講呢，就快好多嘅。咁正規場有咩唔同呢？咁就係呢，我哋可以睇清楚個波過網嘅高度同埋深度啦。每一球呢，都可以咧慢慢咁做好個動作。因為打網球呢個動作呢就非常緊要嘅，對你嘅進度呢個影響就非常大嘅。咁我有啲建議俾大家嘅。咁首先呢，我哋要注意企嘅位置啦。咁雙腳呢就企喺個 service line 嘅後邊啦。咁個擊球點呢，就放個波喺個 service line 嘅前面啦。咁我哋個誤差呢就可以減少好多噶啦。咁另外一樣嘢呢，就要注意個落點啦。首先呢，你可以呢喺個 T 點打去對面場嘅 T 點啦。咁有 target 嚟講係好重要嘅。當你熟咗之後呢，你就可以將個 target 呢移後少少啦。咁其實我哋練波呢，最重要呢就係個動作嘅修正啊。咁當然一定要揾翻自己嘅教練啊嚟幫手啦。咁千祈唔好似成日都係嘭咁掃晒落去啦。好啦，咁今日呢我就講到呢度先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